喂，大家好，歡迎收睇邊度有標。今集送蛇迎馬吓，蛇年最後一集啦。咁今日亦都係西方嘅 Valentine's Day 啦，情人節。咁啊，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啦吓。手錶今集呢，就主要分兩組啦，入門組同埋進階組。進階組嗰啲手錶呢，相信大家啲牌子都會好中意嘅牌子會出現啦。咁就入門組。亦都非常係經濟抵用嘅嗱，咁因為今集手錶比較多啦，閒話就唔講咁多，開始去介紹啦。啱啱發覺咗屋企啲紙就唔夠啦，所以唔好意思啦，今集就濃縮少少啦，就一張介紹紙就寫簡約嘅規格啦。咁一陣會逐隻錶詳細咁樣鏡頭前面同大家去講解嘅，咁但係介紹紙真係篇幅有限啦，所以就寫唔到咁多啦。嗱，呢隻呢係入門組第一隻出現嘅。600蚊，上年索霸的啦。嗱，個錶個規格就39.6嘅，45.3腳啦，18mm 大，3針嘅一隻蘇聯錶啦，一隻潛水款嘅蘇聯錶嚟嘅。咁大家如果有留意開咧，蘇聯錶咧其實有兩大陣營嘅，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唔係講牌子啊，即係佢嗰個形態有兩大陣營嘅。早期少少蘇聯錶呢啲正正宗宗最早期嘅咧。有呢啲潛水圈嘅咧，基本上咧就佢會附帶埋一個鎖把的功能嘅潛水款啦。後期少少叫做話正裝少少，同埋近代少少嘅，咁就因為佢嗰啲唔係一啲叫做潛水款嘅，所以就大部分都係直把或者叫做掹把的啦嚇。嗱，咁我哋近鏡睇咗呢隻錶先。嗱，呢隻錶後面就係刻咗呢個蘇聯錶嘅品牌啦。真係唔識讀嚇，蘇聯呢啲應該唔係即係俄文，唔係英文嚟嘅，真係恕小弟就才疏學淺啦嚇，講解唔到俾大家聽個牌子啦。嗱，咁我哋最主要睇下個錶嗰個正面啦，品相如何啦。嗱，佢呢啲印刷面嘅，佢呢啲係屬於係一個潛艇部隊系列啦。大家亦都見到啦，佢上面呢度有一個潛水外圈啦，每5分鐘有刻度嘅，其實。你睇下佢呢啲潛水錶咁舊嘅設計，即係呢啲起碼都幾十年啦，叫做話解咗體幾十年啦，蘇聯嚇。咁但係咧，佢個設計就都唔過時嘅，叫做話都幾靚嘅設計，亦都有啲心思嘅。咁大家見到啦，佢外圈上面12點鐘有夜光珠啦，咁其餘嘅就做咗啲黑色嘅同埋紅色嘅裝飾設計嘅。咁呢個圈係咪純粹裝飾？用唔到啊？又唔係喎，係可以用嘅嚇。但係佢同依家潛水錶規格就略有不同嘅。點解呢？依家正宗潛水錶，因為若干年之前呢，正確年份我唔記得啦。正宗嘅潛水錶必須要具備一個條件嘅，就係只能夠單向旋轉外圈，因為曾經有一啲人士戴過潛水錶而用呢啲雙向嘅潛水圈呢，出咗問題，出咗意外。咁相信大家我諗即係各位錶友們都唔會話帶呢啲錶去潛水啦，係咪？啊，呢啲純粹係即係日常叫做工具錶或者叫做話通勤錶啦嚇，完全係玩個味道，同埋係仲有一樣嘢，你可能大家冇留意到，其實玩嗰個穩定度係啊，你冇聽錯，穩定度。其實蘇聯錶，如果大家有睇過一啲關於鐘錶嘅雜誌呢，其實蘇聯錶貌不驚人，個機芯裝飾欠奉啦，打花欠奉啦，但係佢嘅穩定性係相當高。曾經有測試呢，佢接近同瑞士錶咁嘅效能啊，有咁嘅品質嘅，所以即係可以講話係一啲叫價廉物美嘅產品啦嚇。咁而呢啲錶亦都即係幾有個創意嘅，叫做話嗱，大家見到啦，呢啲針三角形頭嘅嗰個時針嗰度嚇，秒針嗰度就做咗紅針咁樣啦。呢啲印刷面若高字，咁大家見到啦，出面呢啲夜光點已經變黃咗啦嚇，但係全部都齊齊整整響翻晒度嘅。OK，
睇得多蘇聯錶，其實都即係你想擁有一隻蘇聯錶，咁而覺得款式合適、尺寸 OK 就 OK 噶啦，即係唔需要話太過好嚴格、好苛刻去衡量，去即係點講啊？去判斷佢嗰個即係點講？我應唔應該擁有佢呢？咁其實你咪當買隻時裝錶咯，一隻攝影錶價錢嚟嘅啫嘛。戴上手亦都相當好睇，而效能亦都去提供到俾你嚇。嗱咁啊，上手俾你睇下個效果又如何啦？嗱，如果唔中意啲太細嘅錶頭錶，有呢啲一流啦，即係39.6嘅呢啲尺寸去到。咁而一樣嘢咧，39.6咪好似都叫大少少啦，但係佢好在一樣嘢就係呢個錶腳就比較短少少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就話唔會話突咗出個手腕範圍以外啦。就算39點幾成接近40嘅尺寸，所以呢啲日用通勤咁啊係一流嘅。OK， 600蚊正嚇，中意留言帶走它啦。今集係呢個送蛇型馬，所以咧全部都係一啲高質素嘅手錶啦，同埋亦都係價錢都相當優惠嘅啦。嗱，又係出翻呢張介紹紙啦嚇，呢一隻700蚊上鏈包金嘅尺寸 OK 嘅喎，36mm 嘅喎，41.6腳啦，18mm 帶。呢一隻係一隻祖國嘅錶，孔雀牌啊。佢係一個包金手錶嚟嘅，但係佢就呢個圈咧，仲做埋一個膠圈，黑色呢個圈啊，大家見到呢個啤數圈，呢度咧就係包金嘅，呢啲其他都係包金嘅。咁係黑面啦，加埋佢呢啲錶嚟講就比較特色少少啦，因為通常大家見到包金就好少話做埋呢啲圈，佢會加一個膠圈落去嘅。佢因為佢可能就係想隻錶唔太即係唔好太有金色嘅，有少少叫做話時代感喺度啦嚇。咁大家都知啦，如果國產錶其實嚟講包金錶其實都唔多嘅。雖然話以前金冇依家咁貴啦，但係始終都係黃金，同埋以前嘅年代係即係講求係實際啊成啊。咁其實響國產手錶嚟講，金呢樣嘢都係可能比較略帶叫有輕微叫奢侈嘅感覺啦，俾人哋。所以用金去做原材料嘅，真係喺國產錶唔多嘅。咁當然啦，你話包金同車金係有分別嘅，大家純度啊嗰個成分啊。咁但係你唔好理，佢始終都係有金嘅成分喺裏邊嘅。呢啲錶，如果你係有興趣交收，到時你攞上手，我包你會有喜出望外嘅感覺。因為點解呢？呢一隻錶你淨係攞上手已經話到俾你聽嗰個實在感喺度噶啦。嗱，咁我哋啊近鏡睇睇呢隻錶。嗱，呢啲錶又係幾十年嘅產物嚟噶啦，又係啲 keep 得好好嘅手錶啦。包金見到巴的好難得地，成日同大家講啦，金色嘅，尤其包金嘅手錶，巴的通常都好難會有原裝，損耗性大啊嘛。因為始終佢唔係電金，唔係不鏽鋼電金，電金硬度會高啲嘅不鏽鋼，包金係相對會軟啲，同埋嗰個損耗性會大啲。所以點解大家見到好多時呢啲包金手錶嗰個巴的係會塌晒啲牙呢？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啫嘛。基本上你見到粒的塌晒嘅，而係原裝巴的嘅呢，100%話俾你聽，嗰一隻個巴的呢係包金嚟噶啦嚇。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包金嘅，但係本身因為呢隻錶係處於係收藏狀態多過佩戴狀態，所以呢能夠 keep 到咁嘅品相同埋狀態啦。嗱，大家見到針面全部冇發嘅嚇，而佢啲金色嘅外殼包金嘅地方呢，仲係 keep 得好靚，亦都冇甩金啊冇成嘅。最重要一點呢，大家留意翻呢一樣嘢，國產錶即係你近代嗰啲啊，譬如話一啲孔雀啊，唔係孔雀，上海啊或者呢個海鷗呢，雙日曆會多啲。點解呢？因為佢有一段時段係用咗係一啲瑞士機芯嘅。咁而你國產機芯其實國產錶嗰個發展係冇瑞士咁歷史悠久，佢始終都係要同人哋去取經，去同人哋去
參考，佢係好後期先自己發展到一啲自己嘅國產機芯出嚟啦。而單日曆比起雙日曆係發展出嚟係容易好多，所以呢，見到呢啲國產錶舊裝嘅有雙日曆嘅呢，就真係唔好放過。市場我可以話俾你聽係相對係比較少啲嘅。OK， 嗱呢啲錶有黑色嘅36頭，戴上手亦都叫做話唔錯嘅選擇，700蚊嘅啫嚇。嗱上手俾你睇下呢個效果又你 O 唔 OK 啊？嗱日用佩戴即係非常一流，其實都靚仔㗎呢啲錶嚇。唔好即係太過有陣時一定好迷信好沉迷，我一定要玩瑞士機芯或者點樣各樣嗰啲。咁當然譬如話你上到某一個價位嘅，咁你話我要求想瑞士機芯可靠性高啲、穩定性高啲，冇口非嘅。咁但係如果你去話經經濟濟去玩一啲手錶呢，其實就有陣時外觀牌子反而比機芯就更為重要咯嚇，因為你呢啲價錢係講緊一啲石英錶嘅價錢嚟嘅啫嘛。OK， 一隻機械錶，而且又即係唔會再揾到呢一啲款，因為孔雀都唔知仲有冇出錶啦。依家呢個品牌 OK， 17寫嘅孔雀嚇，嗱中意留言帶走它700元正嘅啫。嗱繼續都係呢張介紹紙啦。嗱呢一隻900蚊嘅。自動嘅停秒啦，哇好多功能，透底卡有張保養卡嘅，有原裝扣，儲鏈功能。嗱錶規格 42.5mm 啦，52腳，20mm 帶，6針，一隻德國牌子嘅錶嚟嘅。嗱我哋近鏡去欣賞下呢個錶嘅工藝，值唔值900蚊呢？睇個面啊，中間斜紋三角格仔面，側邊字釘特字釘嚟嘅，做咗羅馬字釘。嗱咁啊，講解翻逐個裏邊嘅功能啦。3支針就唔使講啦，時分秒大家都認識噶啦。呢一個係日曆嚟嘅，但係去到2019嘅啫嚇。今年2020幾，對唔住啦，教唔到月份，正常冇問題。日曆係呢個盤嚟嘅日曆，星期呢個盤，下面呢個做乜鬼呢？就係同大家講啦，呢個係一個儲能嘅手錶。嗱，特登教到呢，依家呢嗰個時段係去到10個鐘左右嘅儲能啦。咁呢個針究竟係唔用即係喐唔喐到，係可唔可以真係儲到能呢？咁啊，大家又睇睇啦。嗱，咁依家呢個時候就試俾大家睇下，呢嘢可以手上鏈嘅自動錶嚟嘅。嗱，大家留意翻啊個針嗰度啦。依家呢一支針儲能針。10個鐘頭左右嘅儲能，好，我哋又俾啲鏈佢啦，又睇下嗰個效果會唔會上去啦。啊，大家見到支針緩緩上到去20，再去咯。嗱，已經去到30啦。咁你可以見到約摸個手錶嗰個能量係會剩翻幾多呢？當然，如果你係將佢校到滿晒，而你係戴住響手嘅，咁係不斷儲住個能量呢。咁嗰個手錶基本上呢，你係可以用到一段比較長少少時間嘅。佢呢一個機芯嗰個儲能係去到50個小時嘅。咁但係大家可能即係唔好即係佢呢啲數字上嘅嘢嚟嘅啫，未必真係好準確。可能係40幾個鐘或者係40個鐘左右。你見到佢俾鏈嘅時候，能夠支儲能針係上到去，即係代表係一個儲能係正常嘅運作狀態啦。嗱，6點鐘位大家見到啦 ，Automatic Germany 嘅。好，睇埋個錶底啦，係一個透底。咁而佢嗰個舵位咧，亦都做咗個日內瓦嗰個儲紋嘅打花嚟嘅。OK。好簡單，好簡要啦，細窗開口嘅嚇。嗱，呢啲窿窿咧就係篤呢一啲功能盤嘅，有兩邊都有嘅嚇。OK，嗱，同大家講啊嘛，呢隻錶係有卡嘅，俾埋你睇啦。第一張空白嘅保養卡嚇，咁如果你揾到代理，有機會有得保養添嚇。即係代表一樣嘢，咁你話你呢個牌子
嗱，大家對翻啦，係呢個牌子嚟嘅，可以有保養卡嘅，咁都唔會話差得去邊嘅牌子嚟噶啦。OK，International Guarantee Certification 啊，國際保養卡。OK，嗱，佢呢個品牌亦都即係佢見到有個圖啦，佢亦都出過一啲好即係叫做工藝多少少複雜少少嘅機芯啦。咁當然唔係呢一隻啦，呢一個圖。OK，即係話俾你聽一樣嘢，唔係一個好弱嘅牌子啦。OK，900蚊，中意留言帶走它。嗱，入門組點解你幾隻入門組都係一啲其他地方牌子嘅？冇瑞士牌子冇成嘅？有啊，有一隻喺度㗎。嗱，入門組一樣有瑞士嘅牌子嘅，1200蚊呢隻自動添，買咗有成隻原裝嘅。呢隻係一隻樂刀元祖級嘅湖上霸王啦，又係都大嘅喎，36mm 啦，41.2腳，嗱腳就比較短啲嘅，17.5帶啦，3針嘅，有個日曆嘅內放大鏡日曆，原裝膠鏡嚟嘅，條帶17cm 嘅。嗱，近鏡介紹俾大家睇埋呢隻錶嘅詳細嗰個擺位啊，各樣嗰啲狀況。嗱，底嗰度見到樂刀，亦都見到 Lakemaster 專用底蓋嚟嘅呢個。OK， 錶的亦都係原裝嘅。呢一條原裝嘅蛇輪帶好少有噶啦，依家呢啲喺一啲中古呢啲錶先會有嘅。成隻錶品上係新新淨淨、靚靚仔仔嘅。嗱，短扣嚟嘅，細裝扣啦，細 logo 扣嚇。呢啲舊裝元祖級嘅先會有呢啲錶扣嘅啫。個錶品上得唔得啊？嗱，大家反光俾大家睇啦，拉絲直紋面，針面盤冇發嘅，紅字白底日曆，好簡單好簡約啦，25石。咁但係呢啲就係大家想追求嘅中古錶嘅味道，而呢一隻亦都係一隻上階嘅品相中古錶嚟嘅，話俾大家聽嚇。好，17cm 戴上手，呢個41.2腳，效果又點呢？又睇睇咯。嗱，睇個面盤啊，6點鐘位嗱，一反光大家唔知睇唔睇到有 Swiss 嘅瑞士嘅品牌，同埋睇埋咧呢個錶個 logo 印刷嘅 logo。係一啲最元祖嘅樂刀手錶嚟嘅，同依家今時今日你見到鐵牌嗰啲樂刀係有少少不同嘅。最古舊嘅全部都係印刷嘅。OK， 呢隻錶其實好有玩味，可以話俾大家聽。淨係條帶已經即係叫做話好同呢隻錶係好匹配。即係當年設計，即係有陣時雖然話幾十年啦經歷咗，但係你都即係唔能夠話覺得佢叫做話設計得差，設計得唔好，其實相當靚啊！配呢條帶落去呢個錶頭上面咧，一種即係幾匹配嘅感覺啊！可以話俾大家聽。OK， 元祖級嗰啲就係一啲短扣嘅帶啦，短龜背嘅帶啦。今時今日嗰啲就會比較長少少嘅嚇，同埋嗰個將嗰個印刷嗰個字嘅做法咧，佢唔係印刷，即係佢個叫做話凹凸蝕刻啦嚇，叫做話有少少不同嘅，同依家嗰啲一睇成隻知係一啲中古嘢嚟嘅。中古嘢靠品相，成日都講呢句㗎啦。品相好嘅中古錶可以用得比較穩定啲，亦都個時間亦都可以用得耐少少。呢啲其實我唔知係咪你心目中杯茶。老實講，呢隻錶邊個人認為都真係非常靚嘅。即係睇你點睇啦。我覺得所有中古錶有嘅味道，有嘅嘢就響晒呢一隻錶上面咯嚇。字釘有長有短嚇，9點鐘嗰個就長少少嘅嚇，6點12點就長少少，其餘嗰啲咧就輕微短少少。但係你係要好細微咁去睇咧先會，因為佢唔係話個好大嗰個出入啊，大家嗰個長短啊，各樣嗰啲 OK， 靚仔嘅呢隻錶其實1200蚊，中意留言帶走它。好，我哋去進階組咯喎。
嗱，由於今集嗰啲錶咧，嗰啲介紹紙咧就一張入邊寫好多嘅，咁可能大家如果中意邊一隻錶咧，就麻煩你響 YouTube 嗰度留言咧，清楚寫埋係邊一個牌子啦，咁就唔會混淆咗啦。因為如果你可能有啲錶友中意就 cap 張圖，跟住 send 俾我咁樣，其實好似嗱咁你即係除非你啱啱 cap 中呢一隻咁樣嘅啫嚇，咁咪知道邊一隻啦。咁如果唔係咧，就可能會亂少少嘅。OK 嗱，大家都喺個 YouTube 度留言嗰度寫翻清楚啊，要邊隻錶，咁就會清楚少少啦。OK， 好嗱，進階組第一隻1700蚊啦，自動抹咗油，包金有停秒嘅。呢一隻係一隻瑞士嘅奧馬，我唔知佢係中文係叫奧爾馬定奧馬嚇，咁上下啦嚇。咁其實都係一啲老品牌嚟噶啦，只不過咧可能大家日常冇注意到，級數係介乎響呢個樂都山道士咁上下嘅級數啦。咁當然比佢係會高級少少，因為點解咧？佢呢啲係瑞士製造噶嘛。36頭啦，41.6腳，20mm 大嚇，3針一睇就知啦，總統款嚟嘅。呢啲有水晶字釘，呢度有個凸面嘅玻璃放大鏡，近鏡睇嗱，半包金殼啦，底嗰個不鏽鋼底咧，好少會做埋嗰個包金底，因為點解咧？損耗性大，好容易即係譬如話佢會兼顧諗住即係日後響維修嗰方面，如果你嗰個係包金底嘅話咧，你開多兩開咧就好容易會塌嘅啲牙啊，各樣嗰啲不鏽鋼就始終會硬度高少少，就穩妥少少。嗱，原裝巴的成隻頭原裝嘅嚇，大家留意翻啦，品相係唔錯嘅呢隻錶。OK， 但係留意翻一樣嘢啦嚇，鏡頭前面睇唔到都會話俾你聽嘅，我哋係呢啲有嗰樣講嗰樣，唔會話騙瞞騙嘅。呢度輕微，呢度6點半鐘呢個好輕微哼咗下嘅嗰個玻璃嘅。近嘅好近睇，你都未必會睇到嘅。OK， 雙日曆啦，總統款嘅設計啦，水晶字釘啦，25石嘅嗱，瑞士製造時候寫咗6點鐘位嘅。OK， 呢一個係一個 ETA 機芯嚟嘅嚇，大家留意翻啦，係一個2834嘅 ETA 機芯啦。咁大家都係覺得 ETA 機芯嚟講入門嘅，可能係比較穩妥啲，維修方便啲，咁固之然係嘅。咁其實大家又考慮翻一樣嘢啦。如果你一個大家都同一個機芯，有陣時點解會響唔同牌子用唔同機芯，價錢就會自然不同？其實都係嗰樣嘢嚟啫嘛。你個心臟成日標心臟就係機芯啊嘛，機芯若然話用 ETA 嘅咪 OK 咯嚇。咁你話呢啲標金地色嘅，咁過年其實都好多錶友會中意比較戴一啲金色嘅手錶，即係喜慶啲啦，叫做話金銀滿屋啊嘛，係咪？又即係攞翻個意頭啦。咁若然你係加上未有一隻總統錶嘅，想玩一啲總統款雙日曆嘅，呢啲 OK 嘅嚇，呢啲包金經濟咯，叫做話。咁如果你話個牌子大少少嘅，就價錢就會再高少少噶啦。好老實講嚇，因為其實大家都係用嗰副心臟，咁唔同牌子用同一副心臟出嚟個價錢，亦都會有好大不同嚇。咁一陣有隻嚟緊，即係進階後少少嘅有隻都係用公共機芯嘅，但係基於牌子問題，價錢佢又會高少少。咁繼續睇落嚟，你就知我講咩啦。OK， 嗱，講完呢個錶規格，上手俾你睇下啦。嗱，有啲錶嘢就比較中意呢啲總統型款式嘅手錶啦，因為都可能比較戴上手係會有一個高級手錶感覺嚇。咁而加埋 ETA 機芯嘅，相得益彰啦，非常穩妥，非常一流。OK， 唔使即係講太多，因為呢啲你覺得 OK 就係 OK 噶啦。即係如果你係堅持話，個牌子我係真係可能有啲卻步，咁就真係冇辦法啦。
純粹講品相，講個心臟。OK， 中意留言帶走它，1700蚊。去下一隻啦。嗱，開場嘅時候同大家講咗啦，今日除咗係送蛇迎馬之外咧，今日係咩日子咧？一個情人節啦日子。咁啊呢隻錶其實咧又好窄界嘅。你話佢今時今日，你當佢女裝又得，但係以往呢啲係男裝錶嚟嘅，其實咁啊唔知會唔會有女性錶友睇到嚇？本身自己戴 OK 啊，或者會唔會突破啲咧？有女性錶友睇啱咗，跟住買俾身邊另一半咧嚇，咁又真係想睇睇啦嚇。OK， 嗱講翻呢隻錶2000蚊啦，上年買咗有包金錶嚟嘅呢隻高露雲嚟嘅嚇，又係一啲過百年嘅老牌子。之前曾經同有個錶友即係交收嗰陣時喺度講過，即係佢都標齡都好耐噶啦。哇，高露雲啊嘛，以前嗰啲喂好勁牌子嚟噶。高露雲佢話唔，佢講咗幾個牌子俾我聽嘅。佢話嗰陣時幾大嚟噶嘛，嗰陣時應該係60年代啊，或者係更早期啊。高露雲啦、窩露堅啦、冇蛙道啦，即係冇話道。同埋佢仲有講過一個牌子俾我聽，我唔記得咗啦嚇。係舊，即係佢話係比起當其時，比起歐記啊、R 仔啊，就更加勁嘅時代嚟嘅添。咁但係又係嗰隻啦，後勁不繼。其實大家睇翻即係手錶歷史，我哋有陣時玩翻呢一啲咁舊而呢啲牌子咁古舊牌子，而大家可能未必好廣泛，好多人去認識嘅牌子。咁咪相對咪經濟咯，咪抵用咯。其實都係曾經哐哐聲嘅牌子嚟噶嘛，只不過可能大家認知心目中，呢幾廿年可能個手錶嗰個歷史啊，同埋嗰個排位上面有好大嘅洗牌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你有聽過，或者可能在座啲錶友們好細個咁啊，屋企家長啊嚇，或者先輩嗰啲。有一啲曾經都玩過一啲遺留落嚟嘅牌子，好大機會會係呢一類嘅牌子咯，高露雲啊、窩露堅啊、嚇冇華道呢啲。今時今日就好少話去刻意去揾翻呢啲牌子，因為佢唔知點解呢啲牌子仲響唔響度。咁但係可以話俾大家聽，唔知點解呢一類牌子存在響度嘅。可以行走到正正常常嘅錶係唔多，咁咪亦都我成日講一句説話，可能性極大，去咗美洲嗰邊咯，去咗歐洲嗰邊咯，因為鬼佬真係好中意呢啲牌子，可以話俾大家聽，係啊，佢哋係中意玩呢啲牌子，同我哋亞洲香港玩嘅牌子係截然不同嘅嚇。佢哋見到呢啲牌子靚嘅，佢哋會去搶。可能大家見到呢啲牌子唔認識冇感覺，所以就變咗亞洲區，佢哋就會向亞洲區嚟埋手，就向亞洲區揾到呢啲牌子，就去咗佢哋歐美嗰邊啦。OK， 好嗱，咁講翻呢個錶規格先啦。上年買咗有包金啦，呢隻一高露雲手錶啦，23.5mm 啦嚇，35.8腳，15.5帶嚟嘅嚇，一條電金帶啦，條帶就電金嘅，個頭就包金嘅。嗱，講一句説話，即刻要打自己把口啦。乜嘢説話咧？俾你睇啦。嗱，啱啱講完隻奧爾瑪咧，話俾大家聽咧，包金殼錶好少包金底，呢隻就係包金底。哎呀，你即刻打自己把嘴嘅，你啱啱先講話。包金底會軟啲，咁開多兩開會容易會塌牙。係啊，因為嗰啲係圓形嘅扭嘅底蓋啊嘛，呢一啲係吸底嚟噶嘛，成個吸落去噶嘛，所以就相對唔會因為佢個螺絲坑紋而令到佢個底會塌咗啦。所以見到方形呢啲，尤其呢啲小三針錶出現全包金殼嘅機會大好多好多，就係咁嘅情況啦嚇。嗱，呢隻錶成個錶頭原裝嘅，好難得地係有原裝把頭，話俾大家聽。你見到噶啦，呢粒把頭幾薄幾細，損耗性係好容易有嘅。
點先唔損耗呢？第一唔戴咯，唔戴就唔損耗，係咪？咁當然唔會唔戴啦，呢啲都幾廿歲嘅老人家嚟嘅。第二，用嘅時候用得好小心，係一個好愛錫錶，而本身可能用嘅人手汗唔大，亦都成日都 keep 住自己比較乾淨清潔，就可以出到咁嘅效果啦。嗱，有把的咁啊，睇埋個面盤啦，成個面盤得唔得呢？我話俾你聽，非常得。嗱，見到6點鐘小妙盤上面寫住一個字叫 very thin， 非常薄嘅一隻手錶。仲有呢隻錶有樣最大嘅特點，亦都係可以話俾大家聽一個好大玩味。小妙盤下面有行字喺度嘅，大家認知啦。瑞士牌子通常寫咩呢？一係就 Dan Swiss， 一係咧就 Swiss Made。呢一隻係寫住 Switzerland 嘅，係一隻好舊嘅手錶啦。同埋有陣時儲呢啲亦都特別啦。本身呢隻錶已經都其實叫靚仔特別，咁加埋你話有咁特別嘅字喺度 Switzerland， 你有幾隻錶可以見到寫 Switzerland 咧？今時今日甚少。OK， 嗱，呢條帶咧，你見到我冇寫話係咩長度，因為呢個咧任意調校，呢個扣你褪呢個位得噶啦，直情都唔使攞出街俾師傅改嘅，自己翻去揾支一字批一挑咁啊。呢個嘢可以褪嚟褪去，中意咩尺寸就自己改到啱自己手型為止啦。日日改都唔花時間嘅。OK， 日日微調，因為有陣時天氣可能會熱少少，手脹少少咁啊，可能隔2日嗰個凍咗涼咗幾度咁，可能又爭咗少少，唔困難嘅，呢個好容易嘅。嗱，咁啊上手俾你睇下呢個錶個效果啦。嗱，呢啲上咗手呢，同攞住單一隻錶拍呢，完全兩種感覺，完全兩種感受。大家上手嗰啲古典味啊，真係出晒嚟，亦都可以咁樣講，呢啲錶就叫做話好有嗰個古典氣質咯。大家上手一睇就知呢啲即係唔係嗰啲通勤錶啊，或者叫日用錶，呢啲係望落去比較有啲貴氣嘅手錶啊，可以叫做話嚇。咁你咁視乎翻啦。咁當然你話手腕太粗嘅錶有可能戴呢啲咧。你話覺得可能爭少少，正常手腕稍為粗度嘅錶友，一般呢啲錶戴上手，即係你唔係話著得一啲好 casual 啊、好性嘅服裝咧，叫做正裝少少嘅，戴呢啲錶係非常非常好睇嘅。OK， 嗱又加埋過年啦，依家又係呢啲包金，即係叫做話受歡迎嘅時候。金銀滿屋，喜喜慶慶啊嘛，係咪先？過年你買錶咁，梗係買隻金錶，咁金錶貴啊嘛，係咪？買隻包金啊，買隻電金啊，嚇電金啊，即係當然係最入門選擇啦。金套啊嗰啲咁咪一流咯。OK， 2000蚊，中意留言帶走他，淨係玩個古舊呢隻錶都已經值噶啦。嗱，中意一啲叫做話運動型少少 casual 少少手錶啦。嗱，呢隻啊2000蚊，自動錶 NOS 嘅，有鎖把的嘅，一隻100%潛水錶啦。瑞士牌子確德佩嚇，依家少啲出錶，又係同頭先咧高露雲嗰類手錶嘅狀況好近似咯。又係啲百年品牌，但係咧就係做到係好似你唔覺得佢仲存在嘅。佢哋嘅戰場就唔喺亞洲嗰邊啦，最主要因為歐洲嗰邊就盛行啲嘅，亞洲呢邊咧就冇咁盛行嘅。又係嗰句啦，不厭其煩成日講噶，標齡耐少少標友一定聽過呢啲牌子嘅，呢啲唔係一啲野雞牌子嚟嘅，確德佩又係百年品牌。嗱，呢隻錶大少少嘅42mm 啦嚇，50mm 腳，20cm 大 ，OK， 3針啦。嗱，佢呢隻錶啡色面嚟嘅，仲有呢一個潛水圈咧，非常特別，佢好似做咗一個水泡圈咁樣啦。其實佢就做咗，我唔知係因為
冇可能拆開佢嚟睇噶嘛。呢個我唔知佢呢個係一個膠啊定係玻璃咁樣嘅物體咁做咗一個水泡型嘅潛水圈啊。嗱，我哋近鏡睇下呢隻錶，嗱，底大大隻確得背個字啦，OK。巴的有佢嗰個 logo 啦，好似五朵花咁樣嘅。安全嗰個撳即係按掣嗰安全扣啦。嗱，呢啲又係呢啲真材實料嘢嚟嘅。呢啲橋咧叫你用個手嚟咬攣佢啊，接近係冇可能嘅事。條錶帶中間係拋光，兩邊拉曬，咦？好似都唔係咁靚喎。係啊，因為包咗浸膠喺度啊嘛。呢隻錶 NOS 嚟嘅，大佬嗰條錶帶係包咗啲膠喺度保護住喺度，所以咧你見到好似冇咁閃咁樣嘅，拆咗浸膠你咪知咯。你咪知呢隻係閃靈靈好靚仔，同埋咧啡色錶咧比較少啲嘅，相對啊，仲要。即係你話喂，某啲牌子咁樣潛水錶出咗啲咩色又打鑼打鼓又如何啦嚇！哇！你話R 牌出咗隻啡色面啊潛水錶，哇又去搶啦！歐仔牌出咗啡色潛水錶啊，哇又搶啦咁樣。OK， 甚至 T 牌都係呢啲經濟新嘢嚟嘅。咁你話你買隻潛水錶咁樣瑞士牌子咁咪一流咯，呢啲。新嘢嚟嘅 NOS 嚟嘅。嗱，呢啲就單向啦，見唔見到啊？近代潛水錶個規格啦，單向好清脆啊啲聲，唔係話哇轉都轉唔到嗰種，你就唔好要啦，因為嗰啲就即係基本上可能入邊嗰條鋼線已經生咗鏽或者入咗塵噶啦。嗱，嗰個圈水泡圈見唔見到拱拱地形噶？呢度做咗玫瑰金色嘅邊圈啦。OK， 42，因為佢本身腳雖然係肥，但係唔長啊嘛。咁啊上手效果點樣咧？你又睇睇啦。嗱，我呢啲手都叫做戴到嘅。OK，咁你因為佢本身有重量啦，同埋條帶咁長咧，咁我又要夾住佢先俾你睇到啦。咁啊睇到個效果啦。42，咁你其實好多潛水錶依家出嗰啲都大過42嘅啦，好多錶友都接受到嘅。咁你呢啲42加埋佢腳唔長嘅，唔會太大咯。手粗手幼都可以話俾你聽冇問題嘅。呢啲啡色面啊，少有啊呢啲，仲有輕微嗱，大家見到佢啲啡色面有少少輕微沙粒面咁樣嘅，唔係平嘅呢塊面。OK，automatic 咁樣啦，寫住。自動嘅，但係呢隻就唔係透底啦。嗱，2000蚊有隻 NOS 瑞士品牌潛水錶，中意留言帶走它啦。咁我哋繼續進階組高級少少嗰啲又嚟啦。嗱，同大家開頭嘅時候同大家講咗有啲大家都會相對比較中意嘅牌子，呢一隻好多錶友都會中意嘅呢隻牌子。4200上年買咗有。係一隻金套嚟嘅呢隻，仲要有個阿米加扣。呢一隻係一隻舊裝嘅 Seamaster， 錶頭34啦。佢呢隻錶腳相對比例係長啲嘅，42.2啦，所以咧就即係會變咗會對翻佢個錶頭細啲，即係佢會叫做話補救翻細嗰個問題啦。20cm 帶吓，20mm 帶吓。嗱，我哋近鏡睇下呢隻錶啊，底冇嘢睇嗰種嚟嘅吓，原裝呢個阿米加嘅嗰個把頭啦，金套點樣睇啊？見面到側邊金色，後面啲腳軌不鏽鋼，做咗一浸好薄嘅，好似一件衫咁套落去嗰個不鏽鋼殼嗰度嘅，咁呢啲叫金套，就同包金有少少唔同。金套係比較嗰個工藝就更加難啲，依家叫做話冇人做噶啦，包金同金套都冇人做噶啦，係一啲舊裝嘅手錶、舊裝嘅牌子先會做，成本貴啊嘛，同埋佢金嘅成分又再多啲嘅呢啲比起包金。OK，
金色面烏蠅字釘啦。OK， 嗱有個阿米加扣喺度嘅。嗱呢啲你即係中意呢啲牌子，加埋呢啲金套又比較叫少有啲嘅嘢，咁你都唔使多介紹俾你聽噶啦。呢啲嚇嗱尖針啦，呢啲冇夜光嘅，成隻錶見到好舊嘅嘢嚟噶啦，上手俾你睇啊！嗱，因為佢呢啲金套咧，大家見到佢嗰個黃金顏色咧，同包金係即係如果你即係對金會比較敏感啲，即係個觸覺會高啲嘅錶友咧，睇得出噶啦，有少少唔同嘅嗰個感覺。金套同包金咁同茄金，三樣嘢係有啲不同嘅眼感望落去。咁當然啦，金套係最接近茄金嗰種感覺嘅，因為本身佢個金裏邊嘅成分係比較高啲嘅嚇。即係我都係響其他啲地方度知道啦，即係其他一啲前輩嘅嚇 YouTuber 喺度講啦。金套就係用啲金打一件好薄嘅，好似一件衫咁樣笠落去咁樣嘅嚇，佢咁講嘅嚇，就係咁樣情況啦。咁其實佢係一啲好薄嘅黃金喺出面啦，你見到金色嘅地方 OK。咁亦都有啲人叫呢啲叫金圈耳咁樣啦嚇，即係咩意思咧？個圈金耳仔金，咁啊叫金圈耳咯。咁啊即係唔係成隻茄金。咁佢哋亦都有第二個叫法啦。咁你話牌子加埋呢啲係金套，單講技術加埋個牌子已經值回票價噶啦嚇。同埋依家大家知咩價錢噶啦？依家啲茄金唔需要多介紹噶啦，只會即係越嚟越貴，亦都越嚟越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啲，因為本身有一個叫做傳統啲失傳咗，或者唔好話講失傳啦，唔會再做個工藝啦。OK。中意留言大就睇下呢啲唔係成日有喎，仲要話企理嘅更少，4200蚊。嗱有啲錶友可能都會想揾啲比較叫做牌子，唔好講高級啦，我又覺得即係叫做話認受性或者認知度比較高少少啦。即係喺邊個眼中，即係唔係話咩？我成日都覺得唔可以用即係高級去講呢啲牌子咯，呢啲只不過係大家都叫做話熟悉啲嘅牌子，因為呢啲牌子同佢哋高級真係爭一段好大嘅距離咯。認知度高啲啦嚇，可靠度高啲啦，或者甚至乎可以咁講，佢個集團比較大家熟悉啲啦，信譽好啲啦。OK，咁會比較叫做講得中肯啲。4500蚊啊，自動抹咗油。停秒鎖把的，唔使太多講啦。王子啊，呢隻雕陀王子，型號9052或者叫90520啊嚇，34啦個頭啊，基本上王子都係噶啦，40.5腳嚇，19mm 帶呢條帶一條代用嘅撈帶嚟嘅 OK， 但係呢條係一條高質嘅代用撈帶嚟嘅，同你見到大部分嗰啲咧係唔同嘅。好多係做得唔靚，呢條係做得靚。嗱近鏡俾你睇，嗱開窿耳啦，呢啲叫做最早期嘅先會有開窿耳嘅。當然啦，撈的撈底嚟嘅呢個嚇，撈的撈底。嗱呢一個代用嘅，因為曾經都有一啲前輩話：喂，呢條係咪原裝嘅？其實有人話曾經都話過呢條帶係咪原裝嘅撈帶嚟嘅，咁但係亦都有人質疑過話呢一條係一條代帶嚟嘅，咁咪各有不同嘅狀況之下，咪話俾你聽呢條係一條代帶咯。OK，咁如果呢條係一條原裝嘅撈帶咧，就已經值咗呢個價噶啦。呢條佢哋叫炮仗帶啊嘛。已經係呢個價錢嚟噶啦，呢隻錶係等於唔使錢噶啦。咁但係你當佢係一條代帶啦，因為我都唔敢100%肯定話俾你聽呢個係嘅。咁你係當佢代帶啦。OK，9052係比較少啲嘅，響
王子系列之中咧34咧，通常大家見到嘅一般嚟講74033、74034啊、743條0嗰啲比較多嘅，9052係比較少啲嘅。咁同72啊、74嗰啲有咩唔同咧？佢呢個殼咧4隻腳咧比較尖啲、修長啲嘅，接近佢大佬嗰個款式形態嘅。呢一隻錶戴上手就比起74、72就更加撈，即係撈嗰種感覺係重啲嘅。OK， 嗱上手俾你睇下，睇下你認唔認同啦。嗱呢隻加埋呢條帶咧，即係十足成日鋼撈咁樣嘅，嗰個殼型嘅關係啊。OK， 殼型關係啦，比較長啲啦，隻耳仔同埋尖啲嘅，比起74嗰啲，所以就十足有嗰種味道感覺咯。OK， 呢啲攞出嚟大家公諸同好，因為叫做市場都少啲㗎呢啲型號嚇。OK， 中意留言帶走它，唔使多講㗎啦，呢啲錶4500蚊啫。嗱，蛇尾最後一隻啦，又係一啲比較好啲嘅品牌手錶啦，8200自動停秒鎖把的，成隻原裝有埋原裝帶嘅。36.4啦個頭，42腳，18.5帶啦，3針，一隻阿米加大能型嘅軍錶。呢一隻錶市場上面若然有呢條原裝帶咧，我可以話俾你聽，你響出面見到已經過萬噶啦，呢隻錶吓，唔會搵到幾千蚊嘅呢一隻大能嘅。若然你見到搵到幾千蚊嘅，大部分一係就冇咗條帶，即係冇咗條原裝帶，一係就呢啲藥膏字甩晒嘅吓，品相都比較弱少少嘅吓。呢一隻個品相係相當唔錯嘅，叫做17.5啦。呢一條錶帶加埋個頭吓，Dynamic 型號係。嗱，我哋近鏡去睇睇呢個錶。嗱，個底淨係印咗 Omega 啦，就冇印嗰個型號嘅。嗱，佢呢啲咁舊裝嘅阿米加咧，反而佢呢啲橋琴咧，同依家今時今日你見到嗰啲海馬咧一樣嘅，淨係印 Omega 咁樣嘅嚇，就唔印嗰啲乜嘢型號咁樣嘅。OK， 嗱呢條帶個橋位嗰度咧，亦都有印咗阿米加嘅資訊喺度。蒙蒙地睇下。可唔可以追翻 focus 俾大家先？好啦，嗱，大家見到啦，又唔得添。嗱，見到個三角形嗰度啦，阿米加嚟嘅嗰個橋冚嗰度，呢條帶成條帶原裝靚靚仔仔、新新淨淨嘅3G帶，阿米加把頭 ，OK， 軍錶面嚇。咁佢因為佢做咗黑底白字日曆咧，所以咧就唔會話太過突兀，即係有啲錶友唔中意有日曆。咁呢一隻望落去亦都唔會話太過顯眼個日曆盤。領呔針啦嚇，嗰啲字藥膏字就同出面嗰個夜光點咧，大家因為用個物料可能有少少不同啦，夜光嘅即係部分咧就已經黃得比較明顯啲，字同埋嗰個針就黃得冇明顯。咁佢一塊過噶嘛，你唔會話喂佢呢個唔係嗰樣嘢嚟嘅。OK， 黃色指針啦，嗰個秒針啦，Dynamic Automatic 嘅。依家呢一啲錶亦都係叫做話市場上面唔太多，即係仲現存喺度嘅啊。有嘅，亦都品相可能係比較曳少少噶啦。嗱，呢隻叫做話好靚噶啦，因為呢啲應該係講緊70、80年代啦，呢啲80年代到啦嚇，80年代到嘅產物嚟嘅咧。因為呢個系列都好似已經冇咗噶啦，喺歐仔入邊已經唔存在呢個系列。你反而調翻轉頭Wheelmaster 嗰啲鐵霸嗰啲都仲有，呢個 Dynamic 系列咧就冇嘅。通常如果呢個系列你見到一般嚟講比較最多乜嘢咧，就大家人稱牛眼嗰隻咯，即係好似飛碟太空船嗰隻咧就比較多啲，呢隻就叫做少啲。始終軍錶款咧，即係有啲 fans 係追捧嘅，所以市場上面
叫做少啲。同埋呢啲一般嚟講，你話響出面鋪頭啊，各樣嗰啲好多時，因為即係入手容易啊嘛，呢啲即係經經濟濟，企你品相嘅一擺出嚟就即刻都係冇噶啦呢啲嚇。咁況且嚟講，呢啲你話見到一定係過萬嘅，出面幾千蚊，好困難地會可以揾到一隻。嗱，呢度有一隻俾你8200啫。嗱，上手俾你睇下，你睇下 O 唔 OK 呢隻錶？好多時咧啲錶做軍錶、飛行錶，除咗你話 IWC 啊嗰類咧，就係好強烈嘅軍錶個 feel 啊，拉零嗰啲咧好強烈嘅。好多時咧佢哋取其意就不即係取其嗰個形態就不取其意義。呢一隻錶就100%係其實做得好好嘅，即係點解咁講咧？話俾大家聽一樣嘢，如果大家知道即係當其時軍錶嗰個或者叫飛行錶個歷史咧，飛行錶必須要有，即係除咗呢啲叫做有啲叫操兵字啦，有啲啊叫做話阿拉伯字，一定要好容易去睇之外咧，仲有一樣嘢係必須嘅，就係呢粒霸的講，即係好重要嘅，喺呢個飛行錶、軍錶上面，飛行錶就更甚添，一定要容易去調校，一定要大粒，因為點解呢？軍人上戰場或者飛行錶機師上戰場，一定係要調校容易，係去打仗啊，去軍事用途呢。呢一個就切切實實，呢一隻錶就執行到呢一樣嘢啦嚇。好多錶面係一個軍錶面，但係就冇留意忽視咗呢樣嘢。呢隻錶完完全全做得到呢樣嘢，所以抵賺嘅呢隻錶，亦都成隻靚靚仔仔嘅，話俾大家聽。OK， 冇噶啦，睇一隻嘅咋，呢啲又係唔會常，即係唔會常有咯。呢啲錶可以話俾大家聽。17.5啊嚇，中意留言帶走它。蛇年講完咯，10隻手錶同大家。嗱，有少少依依不捨咁啊，同大家嚇，即係前面嘅啫嚇，即係之前嘅啫。我過咗幾日，出年馬年我哋又再見嘅啦嚇，放心。嗱，咁今年咧放假都會長少少嘅嚇，因為唔好意思啊，即係其實都好攰嘅拍片，即係同埋之前期功夫嚇都做好多嘢嘅嚇，中間都會出一條共賞片咧，即係又係攞一啲私貨俾大家去欣賞下啦，或者大家去研究下啦，唔好話欣賞啦，大家一齊即係公諸同好欣賞下，參考下睇下咁樣啦嚇。即係由你睇下，就當係叫我今年嘅蛇年嘅成績表啦，睇下我又有啲乜嘢收藏嘢喺度啦，大家睇下精唔精緻啦，特唔特別啦。一般嚟講都會年初一出嘅嗰條片嚇，年初一、年初二出啦，因為大家嗰陣時候可能都拜完年，或者甚至乎有啲人哋即係都係等唔出去拜年嘅，等人哋嚟拜年嘅，咁段時間都好悶嘅，條街度又冇咩做，出片俾大家有時間咁啊，大家睇下咯，咁啊開心下，咁大家一齊去高興下，咁啊見下我今年嘅成績表，蛇年嘅成績表係點樣呢？收藏咗啲乜嘢呢？嚇？因為其實我除咗係一個講錶佬啦嚇，一個 YouTuber 咁樣，我本身我自己都中意玩錶，我自己都中意收藏錶啊嘛，又俾啲成績表你大家睇睇。OK， 哇，好長氣啦，50幾分鐘啦，54、5分鐘啦，多謝大家一年來嘅照顧啦嚇，多謝大家一年嚟嘅支持啦嚇，希望嚟緊馬年大家一樣支持邊個，支持邊度有錶，多謝大家，又係嗰句啦。睇啱留言帶走它，睇唔啱留個言，大家傾兩句啊，冇問題，俾個 like 嚇，最緊要俾個 like 啊嚇，唔好咁孤寒啊，成日偷睇啦。OK， 多謝大家，出年馬仔年馬年再見，拜拜。